到個人熟口熟面喎，你係邊個嚟嘅先？咦，你埋風哥？跟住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啊！哇，今日哇喺埋晒都見到你嘅。係啊，小馬拉特單好含糊含糊。今日好開心啊！帶到女北偉丞相啊過嚟新嘅果園去睇下，我參觀下，參觀下，見識見識我哋過嚟睇下。不過榴蓮就唔係好多啦，比較即係我哋叫美榴蓮花，美種直頭唔靚啦已經。榴蓮鬼即係可能1粒、2粒、3粒咁樣啦，即係唔多。Aiden 翻工啊 ，Aiden。新年咧，整個利是公仔。嚇？你俾佢整一封嚇？唔夠班啊！繼續。佢聽唔明我講嘢㗎啦。我話 body language 啊。嗱，依家點樣講數字？呢個就誒呢個都㗎。今日咧真係好榮幸能夠嚟到新記新哥嗰個榴蓮場啊！咁啊呢位小弟弟就係佢個公子嚟嘅 ，Aiden 仔，咩名咧我就唔公開啦。咁啊喺度咧，我哋順帶就係恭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到功成，大吉大利，恭喜！係都同大家拜早年拜早年。咁啊嚟到榴蓮咧呢個區嗰度咧就榴蓮大吉大利。係榴蓮大吉大利啊！好意頭。我哋去行下啦。好，我哋周圍再行下，參觀下啲果園。呢邊嘅樹齡都係比較老樹啲嘅，咁就名種比較多啲咯，葫蘆啊、紅玉啊，咁啊大家睇下。咁其實冇榴蓮嘅時候咧，係比有榴蓮嘅時候係更加忙嘅，忙剪草啦，我哋要清咗啲我哋要搣走佢咯。佢都寄生嘅喎。兩隻色嘅，一死晒呢啲就變咗啦，嗰啲就開始剪埋就收爐過新年㗎啦。大嘅遲啲，因為一下成個冧落去啊！啲果太多咧，唔夠支撐咧，成個冧落。咁啊鋸咗佢咯，冇辦法。鋸咗 B24XO， 咁到時可能會鋸咗佢，跟住再搏貓山王啊、黑刺啊，或者依家都好興嘅松鼠王啊。以前收嘅時候就咁排，依家有啲斤兩啊。我魚缸細，我唔敢啊。收晒啲網啊，見到冇網啊。咁呢個巴就好平巴嘅，就容易行啲咯。名種多咯，名種多嘅時候先記咧。咁我哋陣間去睇另一個果園就係貓山王黑刺多啊，佢好高山好斜坡啊。我哋喺下邊睇下算嘅，就唔上去，因為太高山啦。咁榴蓮少啦，就大家睇到嗰個榴蓮係咁樣開始變大粒嘅。咁細個尾季尾嘅時候就啲 B B 仔咯，細隻啊！大家睇到有冇共到啦？呢啲就收，有冇睇住啊？呢度好多個果園收翻嚟噶啦，種禾嚟噶。喂，喂，試下食早餐啦！開波啊！洗定手啊！唔好客氣。有啲高山果比較少。OK， 嚟啊！開始啊！嚟啊！開始啊！嚟！哇！靚冇？靚啊！大肉喎，對。哇！老樹就真係唔同啊，聞到嗰種酒香味啊！好靚。嚟令俾大家影下相先。嗱，真係巢皮唔好做手腳㗎。老樹啊，咁解啦。真係老樹啊！係，方哥試一試佢。
我哋由淺到深開始食。阿哥，靚嘢到咯喎！可以嚟啊嚟啊！哇！啊！靚嘢到啦，靚嘢。第二條。嗰度。呀，OK， 嚟，嚟繼續留呢單嚟啊，執好呢單嚟啊！嚟估下，我哋玩呢個估遊戲比賽咯。嗱，你贏咗嘅，我代阿老闆講，你帶翻屋企啊。OK 啊，係啊，應該係1.8到啦，1.8 好嚟啊！嚟啊！唔知啊。叮叮叮叮，喂，好。1.9，哇！冇做買嘅。係啊，我去呢度幫襯咧，你唔好呃我。唔呃信，新記唔呃信嘅。海關驗證啊，信心保證。咁啊，俾啊。呢間留影就係寄過去俾阿峰大哥。可以。阿峰哥就非常之開心，咁啊講讓出嚟俾新記嘅 fans，咁啊邊個要咧就睇下邊個早到啊！我一做個記號先。嗱，新記幫佢刮一刮佢，做一做記號啊！做一做記號啊！聽日到香港呢段片啊優先拍出嚟。OK。哇 ，Alan 你好開心啊！係。